係，Hello，大家好，非常感謝大家今日抽出寶貴嘅時間參加我哋今日呢一場聚焦 DeepSeek AI 私有化部署嘅線上研討會。咁我係 Carol 啦，係第一線嘅客戶經理。咁喺如今呢一個 AI 技術急速發展嘅時代，相信大家都深刻感受到佢帶俾各個行業帶嚟嘅巨大變革同埋無限可能。今日我哋就好開心邀請到我哋嘅客戶方案經理 Lionel 嚟為我哋介紹。詳細解讀一下 DeepSeek 私有化部署方案嘅。咁各位好啊，咁好開心大家咧就可以join 我哋呢個 webinar 啦，咁啊一齊去探討呢個 DeepSeek 私有化部署相關嘅技術同埋應用咁樣樣嘅。係啦，喺如今呢一個咁激烈競爭、咁激烈嘅 AI 市場入面啦，開源 LLM 領域咧更加係高手如雲。咁 DeepSeek 能夠喺從中突圍而出，肯定有佢獨門嘅秘笈啦。咁 Lionel，你可唔可以詳細同我哋講解一下 DeepSeek 究竟強嘅地方喺邊度，同埋佢係咪真係可以同行業嘅巨頭 OpenAI 去媲美咧？咁咧當然冇問題啦。咁咧我哋咧其實咧 DeepSeek 咧就真係有住呢個卓越嘅實力啦。咁喺整體嘅能力上面咧，佢嘅自然語言嘅處理能力咧，喺個多個嘅關鍵嘅指標上面咧，其實都達到同呢個 OpenAI 咧，其實係相媲美嘅水準嘅啦，咁樣樣。咁同時咧，喺成本控制嘅嗰方面咧，咁其實佢都表現到非常之出色嘅。咁呢個背後咧，其實就離唔開咧佢有一系列先進嘅技術架構支撐咁樣樣嘅。咁譬如就話咧DeepSeek 呢個創新咁樣樣啦，佢就融合咗我哋有一種叫做 MOE 嘅模型，係啦。咁啊，仲有知識蒸餾啦，同埋呢個強化學習咁呢啲咁嘅前沿技術嘅。咁當中啦，我哋會話 MOE 其實係咩咧？MOE 係一個 mixture of expert 嘅咁樣樣。咁就呢個就好似一個智慧嘅團隊咁樣樣，係啦。咁每個專家咧，都擅長處理特定類型嘅任務，係啦，咁啊通過協同合作咧，就大大提升咗模型處理咧複雜問題嘅能力咁樣樣嘅，係啦，咁啊知識蒸餾呢個技術咧就好似一個智慧傳承者咁樣樣，係啦，咁啊將啲大模型嘅知識咧，咁就好巧妙咁樣樣咧，就傳俾一啲細小啲嘅模型。係啦，咁等啲細小啲嘅模型咧，雖然係都可以保持到啲小巧靈活嘅同時咧，亦都具備咗強大能力啦。咁呢個係不但只可以降低到呢個模型訓練嘅推理成本，仲可以提高到呢個咧部署嘅靈活性咁樣樣嘅。咁呢啲技術聽起上嚟都非常高端同埋非常之複雜啊！咁對於我哋嘅企業用戶嚟講咧，其實佢哋可能會比較關心呢啲有咩可以話佢哋帶嚟啲咩實實在在嘅好處嘅。咁可能我哋就攞大家都比較關注嘅複雜推理任務嚟講啦。咁 DeepSeek 係可以如何去應對咧？嗱咁樣樣嘅，咁因為咧就要提到咧 DeepSeek 咧，我哋嗰個 R1。呢個 model 啦，咁佢就係一個深度思考模式嚟嘅，其實就係、是，咁佢喺面對呢個複雜嘅推理任務嘅時期咧，咁我哋呢個 DeepSeek R1咧，佢就好似一個邏輯推理大師咁樣樣，係啦，咁咧佢就可以深入咁樣去了解咗嗰個問題嘅本質，係啦，咁啊通過多步驟嘅推理啦，咁就俾咗一個更加準確咧同埋高品質嘅答案出嚟咁樣。咁我哋攞個 example 嚟做例子啦，就好似譬如有一啲係我哋叫智慧客服嘅例子咁樣樣。咁其實咧有個客戶咁可能當中提出咗一個好複雜嘅問題，一個啫可能係，咁可能涉及嗰個問題已經涉及咗好多元素裏邊好多業務嘅環節啊，仲要有一啲叫邏輯判斷嘅時期咧。咁我哋 DeepSeek R1咧，其實佢可以迅速咁樣咧就去梳理到嗰個問題。咁喺大量嘅知識庫裏邊咧，咁佢揾翻一啲關鍵嘅資訊咁樣樣嘅，咁啊經過層層嘅推理啊，咁就去俾翻一個客戶精準嘅解決方案咁樣樣嘅。咁喺實際嘅應用入面咧，咁技術嘅穩定性啦，同埋適應性都係非常之關鍵嘅。咁 DeepSeek 喺呢一方面嘅表現又如何咧？嗱，咁 DeepSeek 咧喺技術嘅穩定性啦、適應性上面咧，就做咗好多優化嘅。其實佢係啦，咁佢喺模型嘅訓練過程裏邊咧，咁其實佢採用咗大量嘅高質量嘅數據咧，咁啊進行呢個訓練係啦，咁啊並且仲不斷優化呢個演算法啦 algorithm 係啦，咁啊確保呢個模型咧佢嗰個穩定性啦，咁啊令到咧呢個 DeepSeek 咧喺面對唔同
類型嘅數據啊，或者係呢個複雜嘅應用場景嘅時期咧，都可以保持到呢個穩定嘅性能表現咁樣樣嘅。咁無論佢係想處理中文、英文，或者其實就算係其他語言嘅文本啦，我哋叫做。咁或者係喺傳統嘅辦公室場景啊，或者一啲可能我哋叫新興嘅跨境電商嘅環境啊，咁啊可能要處理一啲多語言內容創作啊嘅領域咁樣樣咧，咁其實 DeepSeek 咧都游刃有餘咁去面對嘅，係啦，咁啊為咗企業咧就可以提供一個可靠嘅 AI 支援咁樣樣嘅。好，咁相信大家了解完 DeepSeek 強大技術之後咧，都同我一樣啦，對佢嘅私有化部署咧都係充滿咗期待嘅。咁咧，原來我哋公司就推出咗一站式嘅 DeepSeek GPU 運算解決方案啦。咁喺市場上面都引起咗好多關注㗎啦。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詳細介紹一下佢嘅獨特之處咧？冇錯，當然可以啦。嗱，咁樣樣嘅，我哋咧就我哋嘅一站式啦嘅 DeepSeek GPU 嘅運算解決方案啦。咁其實咧就可以話係為咗企業咧度身訂造嘅一個 AI 利器嚟嘅，其實基本上係啦。咁我哋咧就根據咗唔同企業嘅規模啦，佢哋嘅業務需求啦，咁我哋精心設計咗咧3種配置方案嘅。咁分別咧就係呢個入門版、進階版同埋呢個滿血版嘅，係啦。咁啊，呢3個方案咧，其實都可以獨享咧我哋提供嘅 NVIDIA 嘅算力資源咁樣樣嘅，係啦。咁啊，我係咁依叫介紹下呢3個方案啦，係啦。咁好似入門版咁樣樣啦，入門版咧其實咧就係專門為咗呢個中小企業咁同埋一啲可能叫我哋創業團隊去準備嘅咁樣樣，係啦。咁啊呢種基礎嘅配置咧，其實就已經可以滿足到一啲我哋叫常見嘅 AI 嘅應用嘅場景嘅需求嘅，係啦。咁譬如話可能一啲小型企業啦，咁最常遇到其實都係一啲服務性嘅，咁可能啲智慧客服嘅系統啊嘛，可以通過我哋呢個咧 DeepSeek 嘅模型啦，就進行一啲我哋叫做智能問答啊，咁去幫佢啲客戶去解決翻啲問題咁樣嘅，咁啊可以能夠快速咁回應得到一啲客戶嘅諮詢啦，係啦，咁啊提升到一個客戶服務嘅體驗，咁啊幫到嗰個企業咧就用一個我哋叫較低嘅成本咧，就開啟呢個 AI 之旅咁樣樣嘅，係啦，咁啊第二個咧就係一個進階版。係啦，咁進階版咧，其實咧就較適合一啲我哋叫中等規模嘅企業，咁啊或者對呢個 AI 應用咧，就有住一啲更加高要求嘅團隊喺後邊啦，係啦，咁啊佢配置方面咧，其實就可以處理到一啲複雜啲嘅任務，咁譬如係乜嘢咧？佢個企業咧就可以利用呢個進階版嘅算力咧，咁就可以好快速咁處理到一啲大量嘅數據，係啦，咁啊可能進行得到一啲我哋叫做數據發掘或者分析咁嘅情況係啦，咁我可以幫到佢咧，去發現到佢哋自己嘅潛在嘅商業價值咁樣樣嘅，係啦。咁啊，最後就係滿血版啦，係啦。咁滿血版咧，其實咧就係為咗呢個大型企業同埋呢個對算力啊有要求嘅項目做準備嘅咁樣係啦。咁啊，頂級嘅配置其實就係一個可以能夠提供到超強算力嘅支援啦，係啦。咁好似大型企業咁，可能佢哋有啲我哋叫多模態大模型嘅訓練，佢哋又需要到，咁啊涉及到可能係比較複雜啲嘅，有啲圖像、語音啊、文本啊咁樣咁等等多種數據嘅融合啦，同埋處理嘅，係啦。咁對算力嘅需求其實非常之大嘅，係啦。咁啊滿血版就可以滿足到呢種強度嘅計算需求啦，係啦。咁仲有超大規模嘅數據處理任務，咁譬如話可能有啲電商平台，咁其實佢每日可能處理緊咧。海量嘅用戶嘅交易數據係啦，咁嗰啲可能行為數據啊，咁其實佢通過到呢個滿血版嘅算力咧，就可以好快速咁樣完成到一啲處理啊、分析啊，咁就幫到佢個企業咧就決策咧提供一啲叫有力嘅支援，我哋話。係啦，咁除咗呢啲咁豐富嘅配置選擇啦，咁呢個方案咧喺前期嘅成本投入方面，好似都有好大嘅優勢喎。咁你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呢個優勢咧？當然可以啦，係啦。咁樣咧，其實咧，我哋呢個方案咧最大嘅特點之一啦，我哋話係啦，咁就係一個我哋係提供一個高度集成嘅一站式服務嘅，係啦。咁其實咧呢度係咩意思咧？咁其實涵蓋咗成個模型部署啦、算力啊、儲存啊、網絡資源啊，咁啊等等各個方面咁樣樣嘅，係啦，真係做到咧，我哋俾個企業去用嘅時期咧，你可以當一個其實開箱即用㗎啦，其實係啦。咁其實同埋我哋仲係採用咗呢個我哋叫做
Infrastructure as a Service（IaaS） 嘅模式咁去做嘅，係啦。咁啊對企業嚟講咧，其實係非常之好嘅選擇嚟，呢個係一個。咁啊點解咧？因為喺傳統嘅模式之下，我哋會話企業如果佢想去自己去 build up 一個自己嘅AI 嘅 facility 啊，或者各樣嘢咧，咁其實佢需要投入好大量嘅資金入去裏邊嘅，係真係。咁佢又係要買硬件，佢要起機房，佢要請人，去請一班好專業嘅團隊去幫佢維運啦，做 operation 咁樣。咁呢個唔單止係前期嘅成本高，咁其實佢後期去 support 後續嘅operation 啊、maintenance 啊各樣嘢，其實成本都唔低嘅。其實呢個，咁但係如果佢哋通過咗我哋呢個我哋叫做 infrastructure as a service 嘅模式去做咧，咁其實佢就變咗咧，可以唔需要自己去投入咁大量嘅資金去做呢啲建設啊，同埋買硬件呢啲嘢。咁佢只係需要咧，根據佢嘅實際需要，係啦，佢實際需要，咁就向我哋咧就租用翻呢個資源。咁就 OK 啦，咁樣樣嘅。咁樣一嚟咧，佢就可以大大減低到佢前期嘅資金嘅嗰個壓力啦。咁就可以將嗰一筆嘅資金就投資翻嚟佢自己核心嘅業務裏邊，係啦。咁啊做翻呢個發展又好，創新又好啦，咁樣係啦。咁同埋我哋嗰個計算方法咧，我哋計費嘅方法咧，亦都非常之咁靈活嘅，係啦。咁其實咧，企業其實佢可以根據佢哋嘅使用嘅時間嘅長短，用咗幾多算力嘅資源啦，係啦，咁啊進行翻個付費咁樣樣嘅，咁啊真係做到咧，我哋叫做按需使用、合理付費，係啦。咁啊喺個模型嘅部署上面咧，咁我哋仲會有我哋自己後邊有一隊團隊 AI 團隊專業嘅，係啦，咁就為呢個企業咧提供翻全方位嘅支援。係啦，咁啊模型嘅訓練啦，就算翻村啊，就算我哋話到係講緊知識庫嘅搭建，係啦，咁啊系統嘅接入咧，咁我哋嘅全團隊咧，其實基本上全程都會協助個企業嘅，係啦。咁真係非常之好，仲有成條 team 咁專業嘅團隊去做 backup，咁啲企業咧就唔會咁驚再有啲咩突發嘢去唔知 handle 唔到咁樣啦。咁 Lionel，你可唔可以再同我哋介紹多少少呢個私有化部署嘅方案咧？冇問題，可以嘅。嗱，咁樣嘅，咁我哋嘅方案咧，其實咧就會根據翻企業佢嘅特點同埋個需求，係啦。咁我哋其實就會制定翻一個個人化嘅部署方案俾佢咁樣樣嘅。咁就確保翻成個模型咧就可以順利部署啦，同埋穩定運行咁樣樣嘅，我哋叫做係啦。咁其實喺網絡嗰方面咧，其實我哋咧就提供咗一個我哋叫做非常之穩定可靠，我哋嘅 AI 算力專線網絡係我哋嘅自己嘅，係啦。咁我哋保證咗呢個數據傳輸嘅高效啦，同埋個安全嘅。係啦，咁同時咧，我哋就配備咗我哋專業嘅網絡監控啦，維護團隊喺後邊啦，咁樣樣嘅，咁即時咧就去監測翻個網絡，係啦，個運行狀況啊，咁樣樣。咁一旦真係出現咗問題咧，其實咧我哋嗰班兄弟咧，我哋嗰班團隊咧就會即時進行呢個修復同埋優化嘅，係啦。咁啊確保翻個網絡嘅穩定性。咁啊呢個結合埋客戶咧，可以自己嗰個數據庫啊，可能自己客戶有自己啲 database 因為，咁我哋可以結合翻佢自己個數據庫，咁就去俾翻個企業咧做用翻呢個推理應用咁樣樣嘅成個網絡連接係啦。好啦，咁通過咗前面嗰啲介紹啦，咁其實而家大家對 DeepSeek 嘅技術同埋私有化部署方案應該都有啲深入嘅了解㗎啦。咁但係喺實際嘅應用入面咧，唔同行業嘅企業係點樣借助 DeepSeek 嚟嘅私有化部署嚟提升佢哋嘅業務咧？你會唔會有啲具體啲嘅案例同我哋 share 下咧？冇問題，有嘅。嗱，咁樣樣嘅，咁我哋攞其中我哋一個客戶啦。咁其實呢個客戶咧就係自動駕駛行業嘅客戶嘅案例嚟嘅。咁我哋攞佢嚟講下啦，咁樣樣。咁其實隨住呢個自動駕駛技術啦，咁佢不斷咁樣發展同升級，係啦。咁其實對算力嘅需求都出現咗一個我哋叫做爆發式嘅增長，係啦。咁同埋因為自動駕駛咧，其實就涉及到好大量嘅數據，大量敏感嘅數據喺裏邊。咁數據安全啊，同埋呢個合規性咧就非常之重要，係啦。咁我哋成個模型嘅部署咧，就提供咗一個我哋叫高品質、高性能嘅 GPU 算力啦嘅服務喺裏邊啦。咁就通過我哋高速嘅網絡連接啊，係啦。咁我哋咧就成功咧將客戶原本佢哋自己原先嘅數據中心就打通咗，係啦。咁啊實現咗呢個無縫對接同埋高速互聯俾佢哋啦。咁啊有效保障咗呢個數據傳輸嘅我哋叫低延時啊 low latency，係啦。咁啊同時我哋咧仲提供咗第一站式嘅
operation 啊、monitor 啊、等等，好似一個我哋叫做一套管家式嘅服務俾一個客戶嘅，係啦。咁啊，等佢哋呢個技術團隊咧就可以抽身翻出嚟喺呢方面嘅層面，咁啊專注翻落去佢哋自己自動駕駛技術各方面嘅研發同埋創新，咁就唔需要去煩呢啲我哋叫做 operation 嘅嘢咁樣嘅，咁啊幫到佢咧就可以快速啲擴展佢哋嘅業務啦。咁啊，可能佢哋嘅市場競爭激烈啲嘅，咁佢哋可能咧就可以佔據咗領先嘅地位啦，咁樣樣。咁呢個 case 都的確好有代表性嘅。咁喺其他行業方面咧，咁 DeepSeek 嘅私有化部署又有啲咩作用可以俾佢發揮到咧？嗱，咁咧我又講第二個啦。咁我哋有另一個咧就係製造業方面嘅例子嚟嘅，呢個係。咁因為製造業咧而家就佢哋成日都講叫面臨到一個叫智能化升級嘅情況嘅挑戰啊，咁樣係啦。咁呢個項目咧就係咧接入咗我哋DYX，我哋有個叫做善寧 AI 嘅解決方案係啦。咁佢哋咧就係通過我哋呢個善寧呢個我哋嘅 ChatBI 嘅服務，咁咧佢實現咗一樣乜嘢咧？就幫到佢咩咧？我哋實現咗一個用自然語言咧，就已經可以進行到一啲數據分析嘅。咩意思咧？即係話咧，以前咧可能有啲企業咧要分析一啲我哋叫做數據，可能一啲叫銷售數據、生產數據啊咁樣樣咧。咁其實佢可能要後邊有一班專業嘅數據分析人員，咁咧就花好大量嘅時間咧就進行處理咁樣樣嘅。係啦，而家咧其實佢就可以通過我哋呢個 DYX 嘅善寧嘅 ChatBI 嘅服務，咁其實咧就唔需要專業人員都可以嘅。佢其實管理人員咧，企業嘅管理人員咧，都可以用一啲叫日常嘅語言咧提出問題。咁譬如係點樣樣咧？咁嗰個日常語言提出問題咧，佢已經可以攞到嗰個data 嗰個結果啦。譬如係點樣咧？譬如講我問一個好簡單問題啊，我想知道最近呢一個月我邊一個產品賣得最好啊？咁又或者可能係我想知道呢個月我有邊啲產品係好滯銷啊？有乜問題咁樣樣？我可能想睇下個生產線上面有啲乜嘢改變啊、優化咁樣。咁其實咧，我哋嘅善寧嘅 ChatBI 服務咧，就可以好快咁樣得到一個分析啦、準確嘅分析嘅結果俾翻佢。咁佢就可以根據呢個結果咧，就去睇下點樣優化佢成個生產流程，點樣去調整佢個產品策略咁樣樣嘅。咁就可以降低翻成個營運成本咁樣樣嘅，係啦。好啦，咁我哋今日就非常之多謝拉人路嚟為我哋帶嚟一個咁精彩嘅分享啦。咁通過呢短短20分鐘左右嘅交流咧，相信大家對 DeepSeek 私有化部署方案已經有咗一個初步嘅了解㗎啦。咁 DeepSeek 憑住佢強大嘅技術優勢啦、完善嘅私有化部署方案同埋廣泛嘅應用場景咧，真係能夠為唔同嘅行業去同埋企業帶嚟實實在在嘅價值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一個 Q&A 嘅環節啦。咁我就想睇下線上面嘅朋友有冇人對 DeepSeek 私有化部署方案仲有冇啲疑問啦，或者係想進一步了解嘅地方。咁如果有嘅話咧，就可以喺下面有個 Q&A 嘅 button，咁你可以喺嗰度留言發問嘅。咁我哋睇睇有冇朋友啦，對呢方面有問題想留下言問下我哋啊，我哋睇睇先啊，等大家一陣間啊。係啦，咁應該咧，如果係有問題咧，下邊咧喺個 Zoom 咧下邊嗰度應該就會有個Q&A 嘅 button 可以撳落去，大家就可以留言問一問嘅，係啦。咁啊，咦，我都見到有問題問咯喎，好似有啲朋友。咁啊，第一條問題先，嗱，第一條問題咧就係朋友就問咧，如果DeepSeek 有新嘅 model、新嘅模型去更新，咁係咪可以更新到最新嘅 model 嘅版本啊？我哋呢個服務其實都，咁我解答下先啦。咁譬如其實係可以嘅，其實係可以嘅。咁我哋係可以幫到客戶咧，就去做翻一個更新，譬如有啲新 model 去做。咁當然啦，要睇下 DeepSeek 新嘅 model 裏邊後邊嗰個 spec 係點樣樣，因為可能佢有啲連接啊嗰樣嘢咧個 spec 唔同咗，咁我哋都要更新翻嘅嗰樣嘢。咁但係如果你話淨係GPU 算力嘅嗰一部分咧，
其實咧就冇問題嘅，係啦係啦。咁啊，仲有就係睇下有冇其他朋友有問題啊？問題咧就係、如果企業後續業務咧規模擴大，咁對算力需求咧就增加咗，咁係咪可以當前嘅配置咧就升級到更高嘅配置？咁升級嘅流程複唔複雜啊？咁樣樣嗱，咁樣樣嘅，如果係對算力嘅需求增加咗咧，咁可能 GPU 嗰個算力嗰度咧，其實就可能要成個做 upgrade 啦，就真係要。咁成個 upgrade 嘅意思係咩咧？就可能係一個硬體模式嘅設備嘅升級，係啦。咁個升級咧就可能就需要真係更換成個設備啦。其實就咁，但係都唔使擔心，因為我哋有成隊團隊喺度噶嘛。咁當中裏邊嘅 migration 啊各樣嘢咧，咁我哋團隊咧都可以幫忙去做得到嘅呢個就，因為當中可能裏邊連接咗好多唔同嘅數據庫啊、知識庫咁樣樣，咁我哋團隊都可以幫忙咧去做翻個 migration。咁當中裏邊如果有啲翻 tune training 啊，咁我哋團隊都會睇一睇點樣可以幫到大家去做翻咁樣樣嘅，係啦。咁啊，仲有一個問題咧，就會係呢個響數據安全方面，就由於數據庫咧就要連接大模型，咁有邊啲具體嘅措施咧就可以嚟應對到數據洩漏嗰啲風險咁樣樣嘅？嗱，咁呢個就詳盡啲要講解下啦，因為嗱，如果係數據安全嘅方面嗰度咧，因為本身我哋呢個我哋呢個 DeepSeek 嘅 GPU 算力嘅部署其實都係本地部署嚟嘅。係啦，咁啊本地部署咁啊，其實基本上我哋連接咧都會係我哋有個 AI 嘅專線網絡啦，去連接翻啦。咁呢個其實係一個 private level 嚟嘅，呢個係 private level 嚟。咁呢個 private level 就可以連接翻去客戶嘅數據庫啦，咁樣樣。咁所以基本上咧，呢個數據安全方面咧就非常之穩陣，因為基本上都唔會出到去 internet 嘅，同埋成個算力嘅資源咧都係 private 去俾翻客咁樣樣去做嘅。係啦，係啦，咁所以都唔需要太擔心嗰個泄漏嘅風險。咁當然啦，客戶當然有其他 security 嘅考慮啦。咁當然係可能呢個就要再同客戶去夾啊 security 嘅 issue 咁樣樣嘅。係咁，但係如果淨係響算力資源啊設備當中嘅層面咧，其實基本上都唔需要太擔心嘅。係啦，咁我哋再等下睇下有冇其他朋友有問題問我哋。咦，有個朋友咧就應該想了解下呢個 DeepSeek 咧，大約本地部署嘅價錢嘅。咁呢方面咧，可能就我哋稍後啦，或者可能揾翻我哋嘅銷售團隊去聯絡翻你咁樣樣嘅呢個就可以係啦。咁可能去講解翻多啲俾你聽。咦，仲有個問題咧，就應該係有位朋友就問，係咪需要有 backup 同埋 restore DeepSeek 㗎？我嘗試理解下你個問題先啦，因為咧，如果正常嚟講，我哋個 department 咧係我哋叫做本地部署啦，咁其實成個 DeepSeek 咧都應該就會係一個本地部署嘅模式，就會安裝咗響個本地嗰個數據資源裏邊嘅。係啦，嗰個運算資源裏邊啦，咁其實基本上成個 storage，成個嗰樣嘢，可能你就睇睇你需要連接去自己嘅乜嘢嘅數據庫度啦，咁樣嘅情況啦，係啦。
咁仲有個朋友咧，頭先就應該問一個問題咧，就想睇一睇有冇一啲demonstration 可以 example 可以俾朋友咧睇多啲咁樣樣嘅。呢個就可能咧都係我哋團隊之後咧就可以安排翻個meeting 啊或者各樣嘢咧，咁可以做翻啲 demonstration 俾你睇嘅，其實都可以。咁可能我哋稍後嘅團隊都會揾翻嚟嘅，呢個可以係。如果朋友仲有問題啊，仲有啲問題可以照樣問嘅喎，可以喺下邊咧，有個 button Q&A 嗰度。咁又有朋友有個問題喎，就問呢個我哋 DeepSeek 呢個 private 嘅 deployment 咧係用 cloud 啊，定係擺喺 local 度嘅？嗱，咁因為我哋呢個咧，其實我哋呢個本地部署啊嘛，我哋本地部署咧其實就唔係 cloud 嚟嘅，我哋基本上咧，我哋嗰三個版本啦，入門版、進階版同滿血版咧，其實都真係本地部署嚟嘅，真係咧去裝響客戶嘅呢個數據中心裏邊啦，咁或者其實某程度嚟講，客戶話誒唔係喎，佢想係我哋擺喺我哋數據中心度都可以，咁我哋呢個係其實基本上係唔係 cloud 嚟嘅，我哋叫做係啦，我哋其實再準確啲講係一個 bare metal 嘅一個服務嚟，某程度係一種係啦，咁其實都係獨享嘅，你係咁，但係其實你係租用我哋嘅資源，咁我哋去俾翻個服務你咁樣樣嘅。咁就因為係 infrastructure as a service 啊嘛，咁你就可以省卻到一啲投資啦。咁你就按用量去收費，咁就個彈性咧就非常之咁大啦，咁嘅情況嘅，係啦。呢個朋友就有個問嘅問題啦，DeepSeek 對 language 有冇限制？嗱，其實基本上咧就冇乜太大話有個限制喺裏邊，因為其實佢對中文啊、英文啊或者其他語言咧個理解能力非常之咁高嘅，係啦。咁當然啦，你可能有陣時會話，就算佢中文特別強嘅，咁就算可能有啲我哋叫做俚語啦，或者一啲叫 poem 嘅物體啦，可能有陣時係我哋會。有啲實際情況就係可能有啲公司有啲術語係用開嘅，咁呢啲佢可能未必第一刻即刻理解到，但係我哋可以經過一啲我哋叫做訓練，一啲嘅 fine tune，咁就可以令佢理解到一啲術語究竟係啲咩嚟，可能專門淨係我哋叫係貨你公司去用，咁樣都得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 fine tune 啦。咁我呢個咧就我哋團隊咧就會大家一齊幫手去同客戶咧。去夾，所以我哋會話呢個係個人化嘅部署，係啦，呢個係真係 for 你哋個企業去用嘅，就唔係一個好 general 咁簡單嘅，係貼身啲嘅、貼心啲嘅咁樣樣嘅，係啦，咁啊接入埋你哋嘅主要自己嘅數據庫又好、知識庫又好，咁去幫你去做埋咁樣樣。咁譬如可能頭先有提過嘅 example 啦，就係話可能有個企業有個製造業嗰個，可能佢真係好想好簡單打幾隻字日常用語，咁就想知道可能我今日個有呢個月有啲乜嘢最好嘅最賣得，咁可能佢個產品名其實出邊唔會知係咩嚟，咁可能有個簡短嘅產品名，但係我哋呢啲可以經過訓練之後咧，其實就已經可以理解到冇問題嘅。
係啦，咁所以語言嘅限制其實可以經過訓練啲好獨特嘅啦，係啦。咁如果正常中文、英文，就算多個語言，其實佢都理解到嘅，係啦。你好獨特嘅嗰一啲，咁我哋就可以經過一啲訓練，再去做到個人化設定咁樣樣咯。嗯。好啦，咁今日嘅時間應該都差唔多啦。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咧，我哋仲未答到你，咁轉頭咧就會有翻啲同事去跟進翻，再答翻你啲問題嘅。咁同埋，如果大家對我哋呢個方向有興趣嘅話咧，或者再有啲咩疑問嘅話，都歡迎隨時去聯繫我哋嘅銷售同事啦。咁我哋嘅團隊就會為你提供啲一對一嘅服務諮詢服務嘅，係啦。咁另外咧，為咗幫助我哋更加了解大家嘅需求啦，咁我哋活動結束之後咧，就可以請大家去填一填呢個線上問卷啦。咁前20名完成咗問卷嘅朋友咧，就會獲得呢個50蚊嘅超市禮券嘅。咁喺度就再次多謝大家嘅參與啦。希望今日嘅 webinar 咧，可以為大家嘅企業發展帶嚟新嘅思路同埋機遇嘅。係啦，多謝大家。Thank you。